哇！原來我哋而家連微波爐都有得賣啊！如果大家咧想買啲小型嘅電器咧，可以咧嚟我哋比較大嘅分店嗰度啊，因為咧嗰啲款式啊真係多好多。好似我哋今日嚟到黃大仙分店咁樣啦，見到有雪糕機啊、微波爐啊、電磁爐啊等等啲小型電器都係有貨喺度。好似呢啲迷你洗衣機啦，哇！智能門鎖啊，智能門鎖呢啲咧真係要喺啲大鋪先可以揾得到呢啲咁嘅產品。嗱，好似熱水壺啊、咖啡機啊，跟住啲按摩嘅足療機啊，即係如果你唔去啲大啲嘅分店咧，真係未必會有咁多嘅產品可以俾你揀。灣仔分店、荃灣分店同埋而家嘅黃大仙分店，呢3間分店嘅面積係最大嘅，暫時嚟講啦，所以咧產品亦都係款式係會更加多㗎。如果大家想買更多嘅靚嘢、好嘢咧，記住嚟呢3間分店啦。